各位標迷，你哋好啊！又係我 number 7 watch 豬仔。豬仔今日都係如常啦，一食完早餐翻嚟呢，就即刻推介我今日第一隻要介紹嘅嘅手錶啊，就係一隻 Seiko 5啊。咁呢一隻精工五仔盾牌舊裝呢，大家欣賞下個外形先。咁前兩日呢，介紹咗隻白面嘅。咁啊，大家好受歡迎啦，同埋隻黑火柴嘅五仔盾牌啦。咁今日咧介紹翻隻藍面金針嘅。咁其實真係精工五仔盾牌咧，真係好多花款，同埋咧佢個價錢好親民咧，但係佢做工咧都唔算馬虎。好啦，我哋睇下12點位置先。個 Seiko 嗰個logo 咧，同埋呢個五仔盾牌咧，都係做咗凸字嘅字釘嘅，凸起嘅字釘，用咗金色嘅。咁而黑度咧，都係做咗字釘嘅，都係做咗夜光嘅金色邊。咁但係咧，黑度下面嗰度咧，我哋睇下個 dial， 佢咧就分咗兩個花紋嘅。第一中間部分咧就係做咗呢個太陽嘅放射性紋，而旁邊咧就做咗一個黑度下面嘅位置做咗一個橫紋咁樣嘅。咁至於呢個夜光方面咧，就應該時分針同埋黑度都係夜光。我哋一齊嚟睇下。秒針咧就冇嘅，佢做咗光身嘅金色秒針啊。係啦，時分針同埋呢個黑度都係有夜光嘅。等陣框住俾大家睇下，係啦，時分針同埋黑度。咁至於3點位置咧，就有一個星期日曆槍嘅。咁呢個星期日曆槍咧就一個白盤黑字啦，同埋咧佢係一個金屬邊框，金色嘅金屬邊框框住佢嘅。咁幾靚啊！嗰個星期日曆槍個位都做得。咁佢呢個咧就西班牙文嚟嘅嚇，咁教英文就跳英文嘅，教西班牙文就跳西班牙文嘅。咁我等間教俾大家睇啦。咁6點位置寫住咗，絲印住 automatic 21個 Jerry's。咁呢個咧21石咧就係用咗呢個7S26嘅機芯啊嚇，礦物嘅玻璃錶面啦。咁呢個7S26嘅機芯咧就係21石21600嘅震頻。咁7S機咧有啲標迷都會熟悉㗎啦，就唔係新嘅標迷就可能唔知，咁但係舊嘅標迷都應該會知道㗎啦。向上轉動咧，剔起錶冠，因為佢呢個做咗拉推管嘅啫，做咗3個巴嘅防水。咁向上轉動，剔起錶冠向上轉動咧，就係順時針方向校時間嘅。咁校時間個手感幾好啊，幾緊緻嘅嗰個時分針。咁而校日曆咧，就我哋睇下啦又。向下轉動半粒就跳星期嘅，咁星期6咧就轉咗粉藍色嘅嚇，見到教英文就跳英文啦，教西班牙文就跳西班牙文啦。咁向上轉動咧就教日曆嘅，嗒嗒聲嘅教日曆都好有手感嘅，一下一下。OK， 教完晒之後撳翻入去得㗎啦嚇。咁呢隻錶咧就7S 機係冇得手上發條嘅。就係帶咧靠擺動個舵咧，係啦，靠帶擺動個舵咧就以呢個帶動個動力嘅。咁好，我睇下個不鏽鋼殼先。咁不鏽鋼殼個邊咧，玻璃旁邊咧，圓邊咧都係做咗光身嘅處理啦。咁呢度都有啲層次㗎，你睇下個錶腳位置啦，呢度做咗拉絲，旁邊就做翻拋光嘅一級嘅。咁側邊睇咧都幾有層次感嘅嗰個個錶殼位置，咁而側邊延伸到側邊部分咧就做咗拉絲嘅，打洞嘅拉絲花紋嚇，打直嘅。好啦，錶帶方面啊，錶帶都得意啊，個形狀都咁一條鋼片嘅錶帶啦，都厚嘅嚇。咁兩旁做咗拉絲啦，中間做咗拋光啦，但個形狀都得意嘅，佢又唔 H 型，好似一個凸字咁樣嘅個形狀。錶帶個帶花都幾得意啊！大家可以欣賞下。咁錶冠位置擺咗喺4點啦，咁佢襯翻呢個時分針同埋黑度，做翻金色嘅呼應翻嘅。
好啦，睇下個標扣先，一個摺疊式嘅保險標扣啦，係啦，咁啊上面咧又做咗拉絲嘅花紋，咁呢度寫住咗 Seiko 同埋一個五仔盾牌啦，摸落去都係凹凸凸嘅感覺嘅。打開咧就係一個銀色鋼身嘅薄橋。好啦，睇下個標底先，個標底咧就係一個螺旋式嵌入嘅透視底蓋，咁啊中間咧睇到個舵咧寫住 7S26C 嘅機芯，21個 Jerry's。咁呢個側邊都寫住 Water Resist 咁樣嘅嚇。咁機芯咧個板橋位置做咗拉絲嘅打磨啦嚇。咁啊呢啲始終都係一隻平價嘅機芯啦，佢就冇做到過多嘅魚鱗紋啊、日內瓦紋嘅打磨嘅，做咗一啲拉絲紋啊。好，反轉俾大家睇下先啊。咁隻錶咧，呢啲舊裝嘅精工啊，通常都係細錶面啊。以前就叫 boy size 啦，其實呢個已經叫大㗎啦。喺以前啊，我問翻啲前輩啊，呢個38mm 嘅直徑啊，38mm 嘅直徑，因為以前有啲 boy size 係36啊，係啦，35啊，廿幾先係女裝嘅。呢個直徑咧就38mm，厚度就11mm 嘅厚度。咁啊試戴豬仔試戴俾大家睇下先。咁啊藍色嘅精工五仔咧舊裝啊，有啲橫紋都幾靚嘅，呢個襯翻金針。好，豬仔推介，因為佢側邊咧呢度咧起咗，即係落咗一級啊，即係佢呢度咧拉絲之後咧，下面個級咧就拋光咧，咁變咗咧側邊睇都好有層次感個錶。咁豬仔推介幾錢呢？舊裝精工都係幾百蚊貨仔啦嚇，800蚊係啦，800同之前一樣噶啦，都係嚇舊裝精工 7S26 機芯係啦，800蚊豬仔推介。咁如果中意豬仔呢隻精工舊裝咧嘅推介嘅咧，就俾個 like 豬仔啦，係啦，豬仔好努力咁揾啲新錶，揾啲我認為超值嘅錶介紹俾大家嘅。咁啊，如果你喜歡廣東話頻道推介日本手錶嘅 channel 嘅話，可以訂閱我嘅 channel 啦，撳埋鐘仔啦，下次再有新錶出嘅時候，第一時間通知你。咁啊依個如果對呢隻錶有興趣，可以點做呢？有啲新嘅錶迷唔必知，就喺咧WhatsApp 嗰度，喺呢個內容除咗打咗錶嘅概括之外咧，仲打咗豬仔 WhatsApp 電話喺度嘅，可以 WhatsApp 俾豬仔又得，打俾豬仔都得，係啦。咁啊呢隻精工舊裝五仔800蚊，有興趣嘅就盡快揾我啦。我有3隻現貨喺度嘅，跟好似聽日星期係啦，聽日仲有多2隻添嘅嚇，總共有5隻。咁啊有興趣就唔好錯過啦，因為上次2隻一個白面嘅羅馬字同一個黑面嘅火柴都賣晒啦，係啦。咁啊今次就介紹呢隻五仔，如果有興趣就揾我啦。好多謝晒，到時見。